好，今日咧嚟到荃灣咧就打評分賽，咁啊當然啦，呢度嘅主持人就同我有啲交情，咁所以咧我就應承咗打評分賽。其實咧而家打評分賽嘅機會咧已經好少噶啦。咁啊第三次嚟，第一次嚟咧就打公開賽，咁啊較早前咧亦都打過一兩次嘅評分賽啦。當然第一個令我最矚目嘅地方就係呢張大球場，咁啊足足咧就有2張台咁闊嘅位置，咁啊亦都係一個 TV table， 非常適合咧做任何直播嘅。咁啊見到呢度嘅環境咧非常寬敞，咁但係今日咧就唔係想講呢個桌球室有幾靚喎，咁因為咧幾次入到嚟咧，其中一個令到我覺得好矚目嘅地方咧就係呢個角落啦。呢個角落咧俾我感覺咧，我用2個字嚟形容就係專業。咁咧今日早咗嚟，咁啊趁阿 Water 未翻到咧，就借佢咧呢一 set 嘢咧去玩下。我記得咧喺桌球探索之前咧都講過一啲關於我哋工具、我哋支 Q 嘅嘢。咁其中一樣嘢我非常之唔係好想講嘅咧，就係關於 tip。因為咧 tip 咧其實真係好個人嘅。有啲人中意硬 tip，有啲人中意軟 tip。但係最大問題就係你點換 tip。咁啊點解我咁開心見到呢度嘅桌球室係會有呢個咁樣嘅服務，一個咁樣嘅 workshop 咧？就因為如果換 tip 嚟講，有一部咁樣嘅機咧，我相信咧一定係事半功倍。咁咧其實咧我粒 tip 咧就自己換嘅，好多年㗎啦。咁我自己打波咧都起碼打咗30-40年啦，冇30-40年咧都有20-30年㗎啦。自己換 tip 嘅功力咧，我相信都唔錯。我一年可以換到幾多粒 tip 咧？我相信大概2粒、3粒啦。打30年咁咪換咗60粒 tip 咯。我諗點樣咧都唔夠一個專業幫人哋換 tip 一個禮拜或者一個月換咁多。即係話我換 tip 嘅功力，就算自己覺得幾好咧，都應該咧同佢哋有一段差距嘅。嗱呢部機咧講真咧好簡單嘅。咁啊，大家可能咧喺出面嘅視頻都見過啦。咁啊，擺支 Q 入去，咁之後咧就一度鎖住之後咧過埋去。嗱，我真係第一次將呢支 Q 將自己支 Q 咧擺喺一部咁樣嘅機嘅。我唔知咧夾完之後會點啊，我自己都驚。咁但係咧今日咧我主要目的咧就唔係換貼。咁你見到咧而家我個銅嘴咧就有啲舊咗嘅。咁啊粒 tip 嘅形狀都 OK，咁但係咧我就係用人手切割，自己轉住支 Q 咁樣去切。咁究竟會有幾靚咧？我唔知。打咧就打到嘅，咁但係咧應該咧可以靚啲咯。好啦，咁而家咧呢個過程咧我就試下可唔可以咧用短時間喺臨打比賽之前咧將呢粒 tip 咧整靚仔佢，將個銅嘴省翻靚佢。咁咧等我咧可以睇個銅嘴咧睇得清楚啲。嗱咁咧見咧支 Q 咧一度推埋去咧，推到呢個盡頭位咧，呢度咧就 lock 死咗噶啦。呢個咧嗱真係咧今次咧冇人幫我手啊，我自己玩嘅咋。呢度咧應該就唔會鎖死嘅。好啦，呢度咧轉到咯喎。好啦，第一次用呢啲咁樣嘅令到支 Q 轉嘅機咧，咁啊當然拗晒頭啦。咁啊呢度咧有個掣嘅，咁啊一擰咧。支 Q 又開始轉，咁但係佢冇咬死支 Q 喎，咁所以咧，終於咧俾我揾到呢個咁樣嘅士巴拿。正常情況啊，估計嘅啫，因為我自己整開 golf 棍咧，都應該有呢方面嘅經驗嘅。咁啊，將支 Q 咧夾實咗先，好啦，夾實咗啲啦，擰一擰咯喎，好一擰，果然支 Q 開始轉啦。咁喺支 Q 咁樣開始轉，咁平均咁樣轉，佢仲可以校速度嘅。咁我就可以好輕鬆，好似乜嘢咧？好似啲清潔姐姐抹呢一個扶手電梯啊，佢企喺度就可以抹㗎啦嘛。咁而家咧我就企喺度咧就可以抹乾淨呢個銅嘴啦。咁啊，即管試下啦。咁啊，趁阿 Water 唔喺度，咁我啊周圍攞下啦。嗱，呢個咧就係一啲砂紙，見到呢度咧都有啲印咧係睇住呢啲銅嘴咁樣。咁我即管咧擺喺呢度。呢度可以晾手啦，我又可以將佢褪埋去切咯喎，喂，真係得嘅喎，喂，咁啊切到粒 tip 啦，但我就唔想切嘅，因為我唔係新 tip。好，咁我就將佢擺喺度，
喺度磨下磨下磨下，好，已經咧擰咗少少噶啦。咁當然啦，我可以加速嘅，加速效果就可能好啲啦。好，一磨咧好明顯嘅，你見到咧成個銅嘴咧即刻擰咗好多嘅。嗱，我自己打波咧就有一個幾大問題嘅，擔 rest 嘅時候咧，成日咧都唔係好見到個 tip 頭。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個銅嘴咧唔夠光澤啊。咁而家咧，你睇下，揾盞燈大家曬下睇下，咁光澤咧，我諗咧我就冇乜藉口咧見唔到個 tip 頭啦。喺磨嘅時候，其實咧我都已經有少少咧收緊我個粒 tip 噶啦。咁但係咧，究竟我會係用一個咁樣嘅工具去收個粒 tip 啊，定係用翻一個cutter 去收個粒 tip 咧？好，我選擇咧係用 cutter 嘅。我只係好簡單咁樣做一個動作。好，完工咁咧，閂掣，咁咧就拆翻出嚟啦。拆翻出嚟當然要用翻呢個士巴拿啦。擰翻開啦！嗱，其實對我嚟講咧，換 tip 咧，其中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掹咗佢出嚟之後咧，用一啲戒刀或者係用一啲利嘅嘢咧，去磨乾淨咗個嘴位，跟住落一啲我自己中意用嘅膠水，咁之後你就黐粒 tip 上去，揼磨，咁就一支噶啦。咁一粒 tip 可能打2-3個月啦，好打唔好打都打2-3個月噶啦。好，咁而家咧就褪翻支 Q 出嚟咯喎，咁啊好簡單嘅啫，褪支 Q 出嚟，褪完出嚟，跟住咧我就再望一望，嗱，基本上咧係真係靚咗好多嘅，咁啊對於我大概20分鐘之後開始嘅呢個評分賽咧，我嘅信心咧就增加咗啦。好啦，咁啊打完場評分賽咧，咁啊見到 Water 啦 ，Hello Eric，咁啊今日啊祝你同我傾下偈，咁啊講下你而家呢個桌球室咧一啲我覺得幾專業嘅 set up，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好啊，啱啱打完評分賽啦，咁啊之前咧趁你唔喺度咧，我自己省個銅嘴，係好享受呢個過程，因為我自己就好中意整下呢啲咁樣嘅equipment 嘢，係咁啊少少問題啫。咁啊點解突然間自己嘅桌球室會想搞一個咁樣嘅 workshop 啊？可能係我好多年喺桌球室嘅一啲體會。咁唔同嘅地方咧，佢有個唔同嘅少少器材會幫到啲客人，係啦，客人佢哋去整佢哋嗰個球桿。咁但係你自己識唔識整㗎？我識整嘅。都成日自己整㗎啦。其實我覺得大部分打桌球嘅朋友都想對自己嘅球桿去整個貼頭。係。咁，但係每個人嘅方法都唔一樣。嗰時我記得，譬如啲桌球室啊，總有個掃地或者做茶水嘅，咁啊，佢哋係專幫啲客人整貼頭嘅。係啊係。咁啊，但係整得好唔好，咁你鬧佢又唔好意思。係啊係啊。咁我覺得其實好有意思嘅，如果有個專業去幫人哋換貼嘅，其實個個可以叫做系統化咁樣做。係，咁啊我又會覺得啲裝備齊全啲，自己整又稱心啲。咁你可以喺我哋呢度自己整又得，安全即係好似我啱啱咁。係啦，安全嘅情況下，我哋只會提供可能砂紙啊、戒刀啊咁樣，但係車床咧就要我哋專業嘅同事去做。因為我自己打 golf 啦，咁啊好中意整下啲器材嘅。係。咁其實喺 golf 入面嘅器材咧，都係一個好專業嘅領域嘅。係。咁其實我上到嚟你呢度咧，我其實有一樣嘢好欣賞，我覺得專業呢兩個字咧係真係做到出嚟嘅。係。譬如好似啱啱打完波咁樣啦，咁啊即刻有架車仔咁樣推出嚟，有人洗波。咁呢個係點樣嚟嘅呢個概念？呢個係我好多年前啊，咁啊去國內嘅一個品牌，大型品牌嘅火鍋店。係。咁我見到佢哋咁樣去處理一張台嘅時候，會令到個員工又可以慳水慳力。係。而且咁又快捷下一位客人。咁我覺得佢哋呢個 concept 幾好，咁我就搬咗去桌球室度嘗試。OK。因為過往桌球室可能
上一手客人打完個波，咁可能佢冇洗個波，張台只係輕輕掃嗰啲塵，咁就交俾下一個人。其實嗰個經過疫情之後，大家都理解嗰個清潔程度其實係未完全嘅，係啊。咁所以我覺得我收集咗呢啲感受之後，我就作出咗喺桌球室嘅呢啲系統上面嘅改進。咁但係如果講翻呢個 workshop，其實係一個禮拜會運作幾多日咧？我哋平均一個禮拜有5日咧，會有同事喺度協助啲客人去換貼嘅。你可以WhatsApp 通知我哋，我幾多號 Q 櫃啊，我想你哋幫我換粒貼啊，或者做 Q 油啊、保護啊，上翻黑檀粉令到支 Q 精神啲啊。又或者你嚟到突然間粒貼爆咗啊，我哋有同事即刻處理。如果同事咁啱嗰日 day off 或者嗰個 working hour，我哋係夜晚。可能6點到11點會有同事喺度嘅，即刻幫你處理。如果嗰個時間 miss 咗唔緊要，你交俾我哋，我哋之後處理翻會放翻喺你嘅球桿櫃嗰度。OK，係啦，咁你就可以再清心。明白嗱，大家千祈唔好懷疑或者唔好質疑我係咪幫阿 Water 幫阿李子豪宣傳咧？其實真係唔係嘅。我自己中意整球桿，咁咧我同佢之前傾過偈，咁啊發覺咧其實。桌球嘅球桿咧，其實應該係一個好大嘅市場嚟嘅。係，冇錯。佢嘅重量啦，佢嘅彈性啦，你銅嘴啦、派嘴啦，你啲貼要幾硬啦，點樣配合啦？我哋上一次仲講過，譬如我要彈啲嘅支 Q，點彈法咧？咁我點形容俾你睇咧？我想揾你做 Q，我想揾你整支彈嘅 Q，我形容唔到嘅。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開始。冇錯冇錯。係啊，咁加上其實我覺得係一個服務啦。係。咁因為如果個個可以唔需要自己落手落腳去整貼嗱，當然啦，自己落手落腳有着數嘅。咁自己可以學識多一樣嘢。係。咁但係起碼自己對自己支 Q 有要求，我成日覺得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冇錯冇錯冇錯。係啊。咁我哋好簡單咁傾傾啫，因為真係唔係咩賣廣告，我純粹係抱於呢個欣賞立場去，除咗欣賞呢個球手之外咧，係欣賞佢對於桌球呢樣嘢嘅專業態度。係，多謝先，多謝你 ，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一番耕耘一分收穫，李子豪咧喺桌球圈入面咧付出咗咁多，自己咧亦都好努力練波，亦都係港隊成員。咁近日咧終於咧達成一個桌球手嘅願望啦，就係完成咗佢第一 Q 嘅147。喺度再一次恭喜佢打嘅呢一 Q 147，亦都咧為香港嘅桌球咧多謝佢喺咁多年嚟桌球界嘅付出同埋佢嘅專業態度。